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嚇，今日阿全咧收到風就嚟到呢個珠海嘅湖心路呢個片區嚇，因為啲後面呢個屋苑啊，夠緊特價，而家係賣緊8000幾到9000蚊啊！即係我調轉個鏡頭俾大家睇清楚啲，就係呢個小區啦嚇，叫琴湖學院。咁啊，開發商咧就喺珠海嘅橫琴國企啦，大橫琴置業集團啦。咁啊，總共咧就4棟樓嚇，之前賣緊價錢咧12000嘅，咁啊而家呢一座4座嚇，而家九九個檔9000蚊左右嚇，即係8000幾到9000蚊，帶埋裝修嚇。備案價今日晏晝就會正式公示啊，即係調價之後嘅價錢啊9000幾蚊。咁啊，相信大家聽過好多咩50幾萬三房、60幾萬啊都可以買到樓嘅，帶埋裝修。啊！以前聽咧喺中山、三鄉啊、神灣啊嗰啲地方 ，OK。今日你喺珠海可以聽到啦，珠海湖心路嚇呢度咧2房57萬度嘅，帶埋裝修啊！今年年底收樓嘅3房咧，大概就70幾萬嘅3房2廳2衛嘅戶型啊！咁啊，同大家正式介紹下呢個位置先嚇。首先咧，佢係一個配套非常完善嘅地方嚟嘅嗱。珠海嘅湖心新城啦，嗱佢嘅旁邊係呢個小區嘅旁邊就係我哋嘅西湖學校開學咗嘅啦，啊咁啊學區方面咧唔使擔憂啊，即係等於話大陸人咧買喺度，小朋友有得讀書啦。大家買如果退休度假後期想賣出去，哇呢度門口就係學校，係咪好賣好多咧？OK。第二個大家想要知道嘅商場，嗱我就行過嚟呢個位置，從我哋小區門口行過嚟。呢度有個斑馬線啦，沿住呢個斑馬線直行啊，然後右轉啊，即係見到呢啲高樓嘅地方啦，見到啊呢棟樓呢啲地方啊，嗱就佢右轉，佢就係嘉禾城商場嚟嘅。嗰邊咧就電力嘉禾城華發嘅，最後面就係五洲家園啦，即係好多人買緊2萬蚊2萬幾嘅單位就係嗰邊啦。後面就係共價咧，都係去到16000嘅。咁等於話從嗰度踩個單車3分鐘踩過嚟呢個地方8000蚊，一半嘅樓價，你係可以喺呢度57萬可以買到個2房單位。嗰邊咧五洲家園嘅要100萬出頭啊。而家呢一度咧57萬，然後有埋學校，有埋商場周圍咧。都係居住區啊，其實都好多都全部都交咗樓嘅配套都完善嘅。如果話你想景觀咧，就行住呢條路行到尾佢就係一個湖嚟㗎啦就有風景線，你沿住湖邊散步都可以嘅。即係呢度咧係咪會好多咧？比所謂嘅你所知道嘅三鄉啊、神灣啦你嫌佢偏僻冇人嘅，呢度咧就正珠海嘅一個核心區域嚟㗎，湖心地段湖心路地段交通同埋學校同埋商業全部都有喺度嘅。而家我哋入去睇下佢詳細嘅一個報告情況啦。而家我哋喺秀樂堡沙盤嘅位置而家咧九九活動係揀向呢一棟第4座。一座咧，因為小高層嚟嘅，好似13層高啦，佢就冇搞呢個活動，價錢咧都係之前12000左右嘅價錢。咁呢一棟咧4棟咧，因為係2梯6戶嘅單位咁而家咧就將備案價去改咗改翻落去大約9000蚊左右，帶埋裝修。咁其中咧0506咧就係我哋嘅2房戶型68平方，計翻落嚟嘅總價咧57萬到嘅。咁0304咧就對正住學校嘅位置望出陽台就係學校。咁呢個咧大概嘅總價就係70萬左右嘅。咁02咧基本上賣晒嘅，因為02係81平係要做到4房即係可以講係而家3推政策嘅環境下咧，呢種係被最多人中意嘅最賣得最好嘅。剩低咧就01戶型94平方嘅環興3房2衛大概總價咧應該去到80幾萬，成個小區嘅規模就唔大嘅，總共就4檔中間咧就係一個小區園林咁最到路邊呢邊咧就係一個湖邊嚟嘅啦白潭後呢邊嘅湖邊呢度咧條路就封晒㗎啦，沿住河岸邊咧就可以話係一個風景線啦你大家可以散步嘅係啦。
而家介紹咗大家想知道嘅賣緊嘅就係呢4座啦。咁而家我哋上去示範單位睇下而家4座賣緊嘅戶型啦。而家咧我哋嚟到咗5樓嚇，呢度係作為示範單位嘅，總共嘅結構咧就係2 lift 6個單位嚇。呢邊有1戶啦，嗱呢邊咧係有2戶單位嘅，再過嚟咧呢邊咧仲有3戶嚇，呢度有1戶啦。呢度咧都有2戶單位嘅嚇，總共咧得2個 lift 6個單位嘅。咁我哋從佢而家最細嘅單位開始睇起，68平方，2房2廳1衛嚇，總價咧係57萬起嘅。而家嘅價錢咧折翻落嚟就8000幾到9000蚊，帶埋裝修嘅。咁啊入到嚟呢個就係基本交樓嘅標準嚟噶啦嚇。咁啊首先睇下檢查佢嘅交樓嘅木門啦嚇，質量提升都唔差嘅嚇。咁門鎖咧可能就稍微簡陋一啲嚇，當然啦，價錢而家好實惠嚇，57萬嘅。咁到時咧呢度都有呢個入門嘅鞋櫃嘅嚇。當然啦，呢度寫住非交樓標準嚇，咁啊應該呢個位置唔會搞埋俾你嘅。但係咧呢度嚇廚房嘅位置嚇，呢個趟門推拉門3合1嘅咧係有嘅嚇。然之後咧呢個櫥櫃唔係呢個廚房3件套抽油煙機、燃氣灶、消毒櫃係全部都有晒嘅嚇，俾大家睇下清晰啲。價錢咧，而家真係直降3000蚊平方，之前賣咁賣12000，而家8000幾到9000蚊帶埋裝修嚇。咁有一個2房咧係57萬嘅，呢度咧係預留咗冰箱位嘅嚇。咁啦有樓層高低嘅，可能高層啲咧就可以去到接近60幾萬嘅。呢度咧就係我哋餐廳位置嚇。咁啊行出嚟客廳呢度咧。嗱呢度擺梳化，呢度擺電視啦，呢度陽台位置嚇。睇下朝向先，2房嘅朝向應該係冇咁靚嘅嚇。因為頭先我可以睇咗3房嗰邊，OK 啦，係啦。嗱呢度咧，其實都唔差喎，正南向、西南向偏西啦西南向。咁啊呢個位置前面咧，對面係湖心新城嘅，呢下面咧就嘉禾城。即係嗰度係有個商場啦，就呢度我手指嗰度嚇，即係沿住呢條路直行右轉你可能你行路就係10分鐘度啦，你揸車可能2-3分鐘嘅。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西湖學校啦。咁啊佢後面嗰啲樓咧就係當時恒大嘅樓嚟嘅，咁都交咗你順利交樓啦嚇。咁啊呢度啊生活配套啊、教育資源啊都唔差嘅嚇。陽台位置都唔細。呢個咧就係叫做上車型嘅2房嚇，即係啱啱好50幾萬首期嘅話，1.5成800蚊左右一個月真係供翻1000幾2000蚊，你就可以喺呢度攞低一套自己嘅層樓有埋裝修俾你。你等於話再花少少可以搞掂家私電器 ，OK， 你可以喺呢度正式生活啦。隔離就有商場，有呢個學校嘅，就唔使擔心小朋友嘅讀書問題嘅。即係呢個上車型嘅2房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比較吸引點比較大嘅嚇。所以而家咧剛需嘅朋友都好多係奔住呢個屋苑嘅2房3房單位嚟睇嘅。因為而家係啱啱去做咗價錢嘅公示，就係將備案價調低咗都未正式開賣嘅，因為之前嘅備案價去到12000左右嘅，而家咧就8000幾到9000蚊因為現場都好多人睇樓。呢套咧就係83平方3房2廳2衛嘅單位嘅，我先睇下圖則先嚇，好傳統嘅一個3房戶型，都好市正，好多人中意啦。2個洗手間嘅3個房啦。OK， 我哋入去睇，盡量就避開下人哋啦嚇。廚房咧同2房差唔多大細嘅。餐廳、客廳最主要咧呢度行出嚟樓高咧，你可以見到2.9米嘅。呢度行出嚟咧係我哋嘅西湖學校啦，正對住學校。咁啊前面就湖嚟嘅，所以咧佢係有一定嘅景觀基礎即係環境都唔差啦。前面冇路噶啦，所以呢條路門口呢條路咧以後唔會嘈當然啦，你話未來10年、20年後會唔會有一條橋咧打通咗佢去到市區？唔知但係如果真係有咁好咁着數咧，你呢層樓咧50-60萬買，60-70萬買，到時都升值咗啦，係嘛？呢度咧行去前面呢度就係嘉禾城商場就係嗰度嘅，即係呢一個片區係比較旺嘅一個區域嚟嘅。
OK 啦，頭先同你講話，恒大兵工廠以前即係疫情時候咧，好多人知道啊，恒大爛尾過嘛。其實呢度樓都交晒樓啦，就係呢個西湖學校後面啊，全部都係恒大嗰啲樓嚟嘅，咁都起好晒交咗樓啦，所以都呢度嘅政府咧係冇問題嘅。同埋咧，我哋呢個發展商咧係大橫琴置業嘅，係屬於橫琴嘅國企啊，所以咧信心係有保證嘅。總共4棟樓，今年年底就交樓嚇。OK， 我哋睇下入面嘅位置先嚇。睇下其他嘅佈局嚇。呢度咧總共3個房間啊，呢個咧係一個客房嚟嘅，都可以擺5大床啦。洗手間嘅配置嚇，我哋先睇下先。其實都比較合理啊，比較 OK 嘅。呢間咧就細一啲啦，呢間可以做書房嚇。我睇下可唔可以打開？入面應該係睇內園景嚟嘅嚇，小區嘅內園景，因為隔離咧就係一棟嘅，一棟咧就小高層11層高，佢就唔搞特價，即係唔係8000幾9000幾，齋賣12000，而且都基本賣得七七八八嘅。嗱呢個就主人套房啦，主人套房咧就OK 啦，都我哋呢個單位嚟講嚇，總價應該係70萬左右啊。咁啊有個3房2衛戶型喎，83平方，實用率非常高嘅，喺呢個位置可以講都比較吸引人嘅啦。OK， 我哋再睇下3房嘅戶型，96平方嘅3房。嗱呢一邊咧就94平方嘅3房2廳2衛，咁佢有啲特別啊，佢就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嚟嘅，就唔係話一入門到底咧。全部睇細嚇，佢一個橫廳嘅戶型設計嘅。現場都好多人睇。廚房啦，然後呢度陽台啦，陽台橫廳陽台比較大嘅。就唯一區別就係前面有啲爛尾嘅別墅嚇，嗰啲有介嘅就唔睇啦嚇。呢度咧就細房間嚟嘅。呢種戶型格局咧，偏北方人比較中意啲，其實我哋廣東人咧可能就偏向頭先2房3房嗰種，即係會比較啱大家嘅心意嘅。可以睇下呢個3房嘅格局。呢種咧就計翻我哋要總價80幾萬咁都係做到3房2衛嘅啫。係咯，如果話大家有中意呢類型嘅細單位想買自己退休，或者係喺度住喺度養老都係冇問題嘅，因為生活配套已經完成嘅啦。有諗法咧可以私信或者 WhatsApp 我過嚟睇樓。拜拜。